同你問你老公，叫你老公上嚟。如果你老公話係冇轉嘅，咪俾部手機你睇咯，查到噶嘛，呢啲拗唔到噶嘛。多謝呢個朋友仔，多謝容姨啊。你個拗嚟拗都冇用㗎。我個鬼咁，我邊度夠膽當住佢個面去揾佢老公喎？我舉手。袁佩有冇識唔識得朱龍姐？評下先啦。袁佩姐識唔識得朱龍姐個老公啊？唔識啊，佢咪打電話俾你嘅咩？做咩唔識得？睇下先，冇嘈。嗱，你問佢老公嘛，打電話問佢老公，你屋企好等錢使乜？你老婆揾我老公借咗2萬蚊喎。我同你哋講，你哋聽我講，唔好插嘴住先嚇。我嘅老公咧，佢就將嗰啲記錄刪咗，佢以為佢刪咗，我就唔知啦，我就查唔到噶。我同你講，我已經查咗出嚟啦，我已經有晒記錄啦，明唔明啊？佢真係冇轉錢俾我㗎，我手機嗰邊仲喺度得200蚊，唔信我截圖俾你睇啦。就因為呢個時候，我哋兩公婆係打咗一交200蚊。佢邊度得2萬幾蚊嚟㗎？你去查嗰銀行嗰度。嗱，我舉手少拗呢啲冇用㗎，口同鼻有一個話有一個話冇，係咪先？俾佢等佢講完先咯。我個圖咪得咯，既然佢有證據。查出嚟嗰個記錄咯，做咩冇得？佢以為佢刪咗，我就查唔到啦，我就揾唔到啦。唉，你話冇咯，係咪好傻啊？佢以為佢刪咗聊天記錄，我就查唔到。求其一個嗰啲機啊，都 check 得出嚟㗎啦。啊！你今日出嚟幾多？你咪去 check 咯。咁你咪去 check 咯。我已經 check 咗啦，確實係唔見咗兩皮啊。咁唔見咗兩皮，我點知你老公攞個兩皮嘢去邊度啫？去邊度？去邊度？你心知肚明啊！去邊度？我唔知啊，我唔明白你喺度講乜嘢。我同你講啊，你即刻同我還翻個兩皮過嚟啊！喂，唔好喺呢個直播間喺度咩喺度話咩我冤枉你，我屈你嚇，根本仲有啊！我真係好後悔啊！嗰日啊，我冇撕爛你嘅衫啊，等成村嘅嗰啲男人咧嚇，都睇下你嗰隻爛西嚇。有冇可能係你屋企入咗小偷偷咗啦？邊條村啊？我又去睇下。你當時啊，到處去勾嗰啲男人添啊！你話乜嘢啊，姐姐？你啱先我聽唔到你講乜嘢啊？大婆你講乜嘢？係咪佢屋企有小偷偷咗啦？你等下，你唔好出聲字。你話乜嘢啊，大婆？我好後悔啊！我當時啊冇撕爛佢嘅衫啊！我要等成村嗰啲男人咧都睇下佢，睇下佢嗰隻爛西啊！然後咧我就幫佢塞一粒嗰啲敵敵威入去，然後再用嗰啲針啊封住佢，費事佢到處咧去勾搭嗰啲男人啊！明唔明啊？冇錯。可唔可以講俾我聽邊條村啊？我都想去睇。唔好講啦啩。邊條村？唔好講啊，姐姐啊，我卡你落去㗎。唔係啊，一個原配啊，其實咧你注意你個即係語言唔好太激動，會影響小圓直播間嘅。冷靜啲講，大家幫緊你。係啊，冷靜啲啊。小圓姐姐啊，我真係冇啊，你幫我主持下公道啦。馮珍姐，我真係發誓，我同你老公真係冇嘢㗎，我哋個關係係好正當㗎。如果係有啊，我都不得好死啦，係嘛？我肚裡面嗰個 BB 都未有着落，我邊度有心思去搞人哋個家庭，去搞你嘅老公啫？你嘅意思即係話我誤會咗你啦，係咪啊？啊？你咁惡毒啊？邊個夠膽啫？我呸！你唔好喺度狡辯啦嚇！你要唔要我將你同我老公即係話傾嗰啲鹹濕嘢嘅嗰啲內容讀出嚟啊？唔好啦啩，唔好啊！咁你讀啦。你係咪一行病啊，姐姐？我都唔知道你喺度講乜嘢，嗰啲嘢都唔係我發俾你老公嘅。咁邊個發俾佢老公啊？你老公發俾佢老公㗎？我點知啊？你老公發俾佢老公？我都未見過啊！我都未見過你似你咁惡個女人嘅，仲要話攞嗰啲敵敵威塞人哋喎，仲要奉起嚟喎。咁我就要做乜嘢你咁惡毒嘅啫？唔係我都話你誤會咗我啦。你又唔信我？又去勾搭其他男人啊，又去拆散其他家庭啊！你明唔明啊？我而家係做緊好事添啊！我做咩要拆散人哋個家庭啫？你而家咁樣嘅做法，你仲唔係話叫拆散人哋嗰頭家？我同我老公好好地嘅，你做咩要成日嚟過嚟勾我老公啊？我都話我冇勾你老公咯。咁你都話係誤會咯，你又唔信我？咁
朱龍姐啊，你同你老公感覺好啲定同佢老公感覺好啲啊？梗係同我老公好啲啦。哦，唔係啊，朱龍姐姐，我想問你，你同你老公一人攞一份嘢出嚟玩嗰陣時開心定還是同佢老公一人攞一份嘢出嚟玩嗰陣時開心？我都冇搞過呢啲嘢，你哋我唔係話又你搞啊，我話你攞嘢出嚟玩嗰陣時啊。我就係同我老公一個人啫嘛。我都話馮珍姐冤枉咗我咯。我錯到你講出嚟啦！你同我都話冇佢啦冇同你老公感覺咁好噶嘛？啱先啊！我又冇同其他男人搞過，我梗係人哋都話冇啦。同你老公好啊，還是係同我老公爽咯？你都話同你老公爽咯，咁你講呢句話咩意思啊？證明你同我老公搞過啦，係咪啊？我冇啊，我從嚟都冇，仲話冇？我正經啱先話你已㗎。經承認咗啦，你明唔明啊？大家嗱，我冇直播間呢承認度萬幾人都有耳仔聽㗎。你打電話俾我老公，叫我老公買豬籠嚟拖我去浸塘，你都好陰熟㗎喎。你老公做咩要買支龍去浸你？你心入邊冇數嘅咩？嚇、就係因為你個呢個惡婆關我咩事啊？你自己啊喺出邊都未搞清楚，未搞清楚就打電話俾我老公，挑撥離間，你唔夠惡毒咩？就係你冤枉我，你都未查清楚就叫我老公過嚟，仲要買豬籠過咁你嚟。可以同翻佢老公講，叫佢老公買翻個豬籠啦，睇佢老公聽唔聽你講啊？佢老公啊，俾佢嚇都嚇死啦，咁佢惡道。我都嚇死。點解佢老公聽？唔係點解你老公聽佢講，佢老公唔聽你講啊？因為佢惡嘛，佢啊惡到佢依家啊都差唔多搞出人命㗎。唔係啊，係你身有咁屎啊嘛，所以要浸落個魚塘度洗一洗嗰啲屎。嗱，唔好咁冇如果道德㗎我身有喎。屎啊，我又唔會夠膽連上嚟啦，係嘛？我舉手，阿原配，其實你話你有證有據，有冇證據睇到嗰2萬係轉咗落去個微微度？你有冇睇到？綠泡泡度。你唔使喺呢度質問我，我都話我已經有證據㗎啦。查到記錄㗎，查到嘅，刪咗都可以我就問你個記錄，如果有嗱，你聽我講拗冇用嘅。你如果有個記錄，你截圖俾小遠睇，小遠就識得同你分析㗎啦。你哋兩個拗嚟拗去，琴晚呢個豬籠姐姐琴晚打到今晚都話唔認嘅，都話冇嘅，你點拗啊？佢打死不認數，吹啊！佢話我係都唔認，你吹啊！就咁啦。佢永遠都話冇事，但我哋個個都知係咩回事。佢死話唔認，你點啊？你話我嗰個咩截圖係嘛？冇問題㗎，我可以將嗰個截圖啊發俾阿小圓姐姐，冇問題㗎。你發小圓姐姐，你可以幫我分析一下。成條村嘅人都知道佢嗰個惡乸，一見到有個女人靠近佢老公啊，傾下偈啊，靠近少少啊，佢都發晒癲㗎啦。你都知人哋咁惡，你靠近佢，真係。阿朱龍姐姐，人哋係捍衞佢自己嘅愛情，捍衞自己嘅家庭係冇錯嘅喎。人哋惡關你鬼事啊！人哋點樣對我老公關你鬼事啊？又唔係惡你老公。我管教自己嘅老公關你哋咩事啫？我真係覺得你哋好搞笑，就係咯係咪啊？咁你管教你老公，你應該會同你老公講嘛。咁你嚟揾你嚟將我唱衰有咩用喎？你去管你老公嘛。我唱衰你，我同你哋講啊！我仲有好多嗰啲記錄啊，佢哋兩個人嘅嗰啲聊天記錄啊，全部都係嗰啲鹹濕話嚟㗎。嗱，咁點解你要同人哋講鹹濕話咧？呢個姐姐，我真係我話邊個攞到你都係前世冇憂啊！我而家問你啊，嚇？問你啊！隔離又有人啦，我都唔係好記得啦。佢隔離又有人啦，即係隔離有個人同佢傾偈。我聽到。唔係啊，男定係女嚟㗎？男定係女嚟㗎？我唔記得我頭先講過咩講過乜嘢，我都話佢害到我翻咗我外家啦，依家喺我外家嗰頭隔離有人教佢。